nobody can， 你可以行埋一邊，你自己講都得㗎，唔使要話俾人哋聽你講。即係你可以周圍行下個餐廳咁樣咯。Hello，大家，我而家喺深圳個雞螺有餐廳，我好開心。呢個我嘅 grandma 啦 ，Hello，grandma 啦。我哋啱啱食完雞螺油，跟住呢個係我爹哋啦。Yeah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而家咧要去搭呢個無人搭駕駛呢個嘅的士，無人冇 driver 嘅的士啦。OK， OK。就咁樣啦，拜拜。我哋去邊啊？而家搭的士知唔知？我哋搭完的士咧，我哋會搭的士啦，去 DIY 啦，做嗰啲 pottery 啦，嗰啲 DIY 嗰啲嘢啦，拜拜。